Hello，4月22號星期三啊，朝頭早11點鐘啦。有個 BB 咧，仲未出世咧，就有個項目開始啦。個項目咧就係澳門嘅輕軌啊，交通輕軌啊。咁啊，等到嗰個 BB 咧已經係大學畢業啦，工作咗2年啦。呢個輕軌咧仲未完成嘅，你明我意思啦。咁而家澳門嘅輕軌咧就係做咗一部分啦，仲未完成啦。尤其澳門半島啦係未有通車嘅。咁點解我要講呢個輕軌咧？以前我都講過啦。因為咧前幾日咧睇到一個新聞咧，就係澳門嘅填海區啊 ，E 區ABCDE 嘅 E 區咧要有個大項目，個大項目咧就係科技園區。嗰個園區咧投資咧就180億嘅，20幾億美金嘅。咁而家咧就委託咗一間北京嘅公司咧去搞嗰個方案，幾時搞出嚟咧？就叫佢咧2027年嘅12月底咧之前要交嘅，即係成1年半，差唔多1年半有多啦，即係搞個方案。如果通過咗啦，我諗咧就係要開始建設啦。咁完全唔知道要幾時可以建成啊！唔知幾時要可以真係建成呢個科技工業園區。咁其實佢喺呢塊填海嘅 E 區裏邊咧，仲要起好多嘅樓嘅。係咩樓咧？就係澳門政府所有啲行政部門要搬到呢個填海區全部新嘅。另外咧就係澳門嘅警察局、移民局、海關都要搬去，都要搬入去。跟住咧就係搞啲咩其他啲項目即係好似聽講要搞一個交通樞紐嘅。點解要樞紐咧？就係因為嗰個地方啦，個 location 咧就係澳門機場、港珠澳大橋同埋友誼大橋呢個附近呢一塊地，有50萬平方嘅。咁照嗰個願景咧，冚唪唥呢啲嘢起好晒咧，要幾多年咧？我唔知咁要幾多錢咧？我都唔知，都冇 announce。咁照嗰個歷史嗰個版就係個輕軌搞咗24年都未搞完咧。我諗呢個咧呢個新嘅填海區要搞成咧，都要20幾年㗎啦。冇得走甩㗎啦，20幾年㗎啦。咁至於投資幾多呢啲係冇乜意思嘅。你講180億搞個科技園區，跟住起個政府大廈大樓、海關冚唪唥呢啲交通樞紐有好多嗰啲配套㗎。咁我諗幾百億上千億都有可能嘅。咁啲錢邊度嚟咧？當然啦，賭收2000幾億一年啦，仲有其他嘅稅收其他收入等等咧，都唔係話咁容易做到嘅。因為呢個錢咧都係要budget 要算嘅。使錢嘅地方唔係淨係呢個嘛，就有好多其他地方去使錢㗎嘛。民生方面咧都唔希望再減啦，有少少縮稅啦。嗰啲 medication 嗰啲藥咧，以前都係比較好嘅，但係而家咧都係差咗啲啦。嗰個廠家，如果你去睇嗰個藥嘅嗰個包裝盒咧，呢啲有啲印度做㗎，有啲係其實細個國家做嘅。以前就唔同啦，以前係德國藥啦、英國藥啦、瑞士藥啦、法國藥啦，咁呢啲都係慳水㗎嘛，係咪？好彩咧，而家澳門咧仲未開始引進嗰個中國生產嘅西藥係冇嘅。無論醫院藥房都冇得出售大陸嘅藥嘅。將來好難講啦，因為平㗎嘛。咁幾個月前咧，我打咗一個 flu shot，就係流感針啦，即係每年打一次嗰啲咧，都係瑞士嘅藥，瑞士嘅針劑。我諗
嗰個辭咗職嘅阿老大咧，就唔使理呢個項目啦。科技園區也好，咩填海區嘅嗰個大項目也好啊，佢走咗啦，佢離開咗啦，唔需要管啦。而家邊個嚟上嚟咧都唔知要負責呢個咁大嘅項目咧，壓力都好大嘅。呢個老百姓滿唔滿意咧係好次要嘅。滿意嘅一方唔滿意就比較大鑊啲所以而家啲管經濟嗰啲官員咧壓力都好大嘅即係要踩鋼絲踩鋼線所以我就好理解呢個老大唔撈啦都係一仔嚟嘅。OK，拜拜。